你燉呢個海參，整好晒一包包肉，醃好咗，一個個擺落去。每一次燉呢，就攞個擺落冰格。我都係呢，上網呢，跟好多人學點樣整，乜都唔識整㗎。但整咗之後呢，最緊要好開心咪做呢啲嘢。跟住有羊肚菌啦，有幾支最後尾先落，同啲海參一齊最後尾先落。咁啊浸過淋啦啲羊肚菌，咁啊整兩片薑劈聲，跟住打啲雞蛋，淋水啦，梗係熟嘅水擺落去啦。咁大力沖爛隻蛋黃，隻蛋黃呢係可以成隻又食翻，豐富蛋白質，乜嘢病都好翻，長期咁食。咁而家蒸佢10分鐘，咁大。煲完，跟住將啲海參幾大條咁擺落去先，再煮多10分鐘，將又滿晒。裝翻啲水出嚟先。杞子，咁落去，哎呀唔食，整咗10分鐘。10分鐘，唔好太耐啊，唔係唔好噶，好熱。喂，哇幾靚，海參幾大條，雞蛋碎肉，羊肚菌。